歡迎翻到嚟8月25號 U 仔 Podcast，快啲俾個 like，祝你福有攸歸。好啦，今日講兩單嘢啊。喂，好心男遇到阿婆借錢開飯改請食 KFC，哇，醒目仔啊！咁啊，第二單講翻呢，之前係咪成日話 The One 嗰啲咩7蚊點心嘅？內地網民力撐喎，早晨界薩莉亞喎，哇排晒長龍嘅喎，哇估唔到內地人撐翻嚟喎，而家調翻轉撐喎。喂，其實如果我住得近呢，我都有啲興趣落去試下嘅。7蚊雞真係太平啊！啲人話平過深圳添啊。好，咁啊睇第一單先啦。咁呢就都好多人試過喺街度叫請食飯噶啦。其實我都試過噶嚇，內地人嚟嘅，內地女人嚟嘅。無啦啦，以前喺葵興嗰邊行下工廠區，咁無啦啦咧，嗰陣時有個內地女人行埋嚟問我路喎，咁我咪理下佢啦嚇。咁點咧？嗱，佢又話冇啦，問完路之後，佢話啦，可唔可以請我食餐飯啊？我係嚟旅行㗎咁講嚇，跟住我冇理佢走開咗咯嚇，黐線嘅都係啊。咁點呢？嗱，咁呢個禮拜六到啦，上個禮拜六呢，有個網民啦嚇喺網上發表呢個貼文啦，男人嚟嘅，佢話啦自己幫咗一個阿婆啦，結果變成好心做壞事喎，咩事呢？咁佢原本以為用呢個請食飯代替現金呢一招可以擊退呢啲騙案啊，點知要求多多呢個阿婆啊，要求多多啊，最後點樣啊？破財百幾蚊之餘咧，更加心寒嘅一面啊！哇，目睹呢一面點樣呢？大家都嘆為觀止，真係唔好再喺街度幫任何人啊！話咩料啊？有冇咁恐怖啊？咩事？發生咩事啊？係啦，咁呢個網民就話啦，喺22號啊，禮拜六啊，喺街嗰度等巴士喎。咁啊，遇到一個阿婆上前訴苦啦，阿婆又話啦：哎呀，冇咗八達通啊，付錢啊，翻唔到屋企啊，乜乜物物咁樣啦嚇。其實講真唔係話乜嘢啊，我覺得喺街問得你即係求救得嗰啲咧，你分到嘅，你分到其實。咁呢個阿婆點咧？嗱，佢話自己做雜工嘅，判頭又唔借糧啊。唉，其實講真，你啲關我蛋治咩？同我講呢啲嘢真係嘛？博你同情心啦嚇。咁又話好唔掂啊，叫樓主施捨100幾廿蚊俾佢啦。咁啊樓主又醒目仔啦，覺得係騙案啦。其實係人都覺得係啦。你直接咩啊嘛，阿婆，你直接喺個地下度攞個兜喺度拜咪得咯，係嘛？咁你都或者有可能有機會啊。咁啊急中生智啦，阿婆，我身上冇錢啊，得張八達通買個飯俾你啦，你要唔要啊？咁樣。咁佢原本以為咧呢個騙徒咧就諗住攞現金嘅啫，點知呢一番說話咧，阿婆有制喎，諗住點啊？阿婆諗住順水推舟咧，推走個阿婆，阿婆又肯喎，好啊，買飯咯，好買飯咯，咁點咧？嗱，好啦，咁兩條友仔咧入到去呢個 KFC 咧，就冇諗過樓主嘅噩夢開始喎。喂，其實我喺度諗咧。我帶你入快餐店，直接揾經理，你同經理講啦，佢俾唔俾個飯你嚇？我覺得我唔會幫你咯，好老實講，真係噶嚇呢樣嘢，你咪交翻俾啲大集團處理咯，係咪先？我又費事思疑你係咪騙徒，係咪啊？唔好煩啦，你自己入快餐店問經理，肯唔肯俾個飯你咯？你問大家樂啊、KFC，佢肯唔肯俾你咯？交翻俾大集團處理啦，呢啲係嘛？嗱咁點咧？阿婆咧就嚟了啦，得寸進尺啦，話要2個餐喎。哇，係咪玩嘢呢個阿婆？其實我阿婆真係玩嘢喎，係嘛？你初一我15，你冇現金我咪點啊？食大口啲咯，真係唔奇喎呢啲阿婆，係嘛？你一個阿婆食得幾多啫？係咪先？即係你話佢貪心啊，想買埋今晚嗰餐，咁呢啲就叫貪啦，呢啲就唔係幫啦。我覺得一個啫，我唔會睬你2個，都黐線。嗱，咁佢就真係咁講啦，佢話啦，2個飯先夠我同我阿媽食，同埋第2日我可以帶飯翻工。喂，阿婆你阿媽都瓜咗啦係嘛？唔好玩啦。係啊，佢真係咁講啊。佢話2個飯先夠我同我阿媽食。喂，你阿媽喺天堂啦係咪啊？阿婆嚟咁呢個係嘛？
咁啊呢個樓主就傻下傻下啦，無奈答應咗啦。之後個阿婆點咧？嗱，又見到葡撻咧，又話：要多2個葡撻啦，貪心啦。其實唔會睬你啦。即係啲人就係咁噶啦嚇，沉沒成本定唔知點咧，洗濕咗個頭幫到底啊！講真，你同我講啊，買個飯俾你，我都覺得冇乜可能啦。第一、第二，要2個餐已經同你講拜拜啦。真係唔係唔幫人啊，幫人我係自願式幫人咯。呢啲已經係涉及到去威脅我啦，我最憎嘅嚇。所以呢個樓主係傻下傻下嘅，買埋間鋪俾你好唔好？阿婆，呢個阿婆根本就咁嘅智慧唔會冇錢嘅，呢啲咁嘅屎忽鬼。咁啊，最樓主無語嘅話咧，嗱，對食物有要求噶，又話要新款啊。哎呀，我唔要食普通嗰隻啊，佢話要食紫薯嗰隻。屌你老味啊！我都未食過，冚家嘟啦，真係。即係呢啲阿婆真係，喂，如果我係嗰個人咧，我少咗佢啦呢度，係嘛？咁啊，面對阿婆嘅連番要求啊，嗰個樓主都諗住，走啊，快啲啊！最終埋單94蚊。未係 cap 到你100蚊，唉，真係。咁點咧？嗱，完事之後，阿婆拋低一句啦，多謝拜拜咁就走咗啦。咁令到阿樓主都覺得，邊度有窮人冇錢開飯到咁多要求啊？咪係咯，你肯買第一個飯，我已經覺得你好慈悲嘅。佢如果話要第2個飯，又話要紫薯口味呢啲咧，其實你嗰下咧，拜拜啦，阿婆你慢慢玩包佢啦。係啊，真係噶，你問經理攞啦。係啊，你真係呢個世界唔到你唔殘忍噶，你自己點解你感受到佢係咪真係有需要幫助噶？真係有需要幫助嘅人呢，你買個餐包俾佢都開心死啦，係咪啊？唉，咁啊樓主見到自己張八達通付錢啦已經，唉真係。咁點呢？嗱，佢仲送埋個阿婆上巴士呢，見到阿婆咧係拎咗張長者八達通出嚟嘟嘅。咁令到佢覺得好心灰意冷啦。佢話：真係俾人呃咗啦！以後喺香港咧，真係唔好再喺街幫人，咪係咯？唔係你睇咩人咯？你其實感受到對方係咪真係需要幫手嘅？係啊。不過都係咁講啦，你分辨唔到嘅你就算啦。你叫佢揾翻啲警察啊、保安嗰啲啦。唉，係咯。咁面對呢一啲咁樣嘅內容啊，大把網民喺度吱吱喳喳啦。就話啦，好明顯都俾人呃啦，真係有需要嘅唔會咁貪心咪係咯，咪講咗咯，真係有需要嘅唔會要你依樣嗰樣噶嘛，係咯，咁亦都笑指啊，好多人網民都係同我反應係一模一樣啦，都未食過紫薯味，係咯，我都未食過紫薯味，咁諗啦，經一事菜一智啦，下一單，好啦，咁到呢個薩莉亞啦，薩莉亞餐廳啊，咁點咧嗱？呢個早茶界嘅薩莉亞殺入咗呢個香港對溫咯。喂，其實我都想去一次喎，不過有啲遠。咁點呢？嗱，每朝早上10點未開門之前呢，就已經引發一個極長人龍啦。應該係小紅書嗰啲賣廣告嘅小紅書，街知巷聞小紅書、抖音嗰啲。咁呢，嗱，極長人龍又點呢？嗱，原來真係啦，俾我噏中啦。原來係捲籍咗內地社交平台小紅書啊。咁有貼就大讚啦！香港早茶界薩莉亞，哇！憑藉極低廉嘅點心價格，唔好講乜嘢啦，大佬你對溫啊嗰度係，佢賣70蚊一碟都唔過分啦，啱唔啱啊？大佬嗰度係對溫啊，真係，咪咯，真係。咁點呢？嗱，引發起咗內地網民嘅熱議啊！12樓啊，潮喜會啊，咁呢一度呢，就出極震撼嗰啲咩7蚊雞點心，有乜嘢呢？嗱，有鮮蝦韭菜餃話正，XO 醬鳳爪香芋流沙包。喂，其實頭先個阿婆上嚟呢度食咪得咯，好平啫喎。懷舊手工糯米包。7蚊雞啫，就算係呢個鮮鮑魚燒賣金湯素翅灌湯餃都係9蚊，多2蚊雞食到咁好啊！不過我細個呢，好多年前30年前都有啦，有冇30年前嘅有冇呢？差唔多真係有，
嗰陣時喺天水圍啊，我媽帶我入天水圍食嗰個灌湯餃咧，嗰陣時食都幾廿蚊樽噶，9蚊雞啫今日，黐線！哇，南乳蒸豬手正8蚊咋？係啦，咁啊俾網民驚嘆為呢個係早茶界的薩莉亞，咁亦都有大排長龍啦吓，而家吸引到本地嘅人，亦都瘋狂一齊排埋啦。咁呢個破底價呢，有唔少網民就話點解尖沙咀啲消費咁平嘅？啊，平過深圳、廣州。話我廣州都食唔到啦，超你去汕尾食咯。啊，唔係喎，上次食汕尾都8蚊喎，人仔喎，係喎。我上次如果大家有睇我汕尾嗰條片呢，我食咗個排骨呢，8蚊雞好似係人仔啊，哇，好正，都平唔過香港嘅尖沙咀陰公。咁啊，面對呢啲咁驚人嘅定價呢，就話啊，係啦，大家都係話啦，哇，點解咁平啊？尖嘴嚟嘅，蝕啦今鋪啊！咁亦都有人搞笑話啦，仲平過啲叮叮微波爐係，平過七仔叮叮啊陰公。係啦，咁啊，雖然有網民話啦，喂，但係茶位20蚊一位喎，咁都抵翻啦，拉上補下係咪啊？你食10碟都係70加多20蚊，再加埋都係1嚿啫，食到你攬住肚啦。咁有啲網民就話啦，唉，排隊唔等於好食嘅香港啊，都係平嘅啫咁樣啊，係啊，香港人係咁噶啦，係啦，咁又話啦，就係咁平先咁多人排隊，點，唉，是但啦，你哋中意排飽去排啦，啊，真係。講呢啲咪排飽佢咯，即係有陣時唔係話真係貪平嘅，香港人咁有錢，純粹有陣時都係覺得即係湊下熱鬧嘅啫，退休人即係嘅係真嘅，有陣時真係嘅，有陣時係個氛圍啊，心理學嚟嘅呢啲，即係覺得一齊爭下，即係點講啊，即係好似即係咁講咯，你食嗰啲自助餐咁樣咧，咁一開波大家都出去爭埋一份噶嘛，其實你又會俾個氣氛啊，人哋嘅行為影響到自己，又想爭埋一份嘅時候，係嗰下嘅過癮嘅啫。啊，大家爭下啦，係啊，1個鐘頭過去就個個唔爭嘅時候，你出去攞又好似冇咁過癮噶嘛，冷清啲噶嘛。人係咁噶啦，群體動物算吧啦。好啦，哇咁耐啦，好啦，俾個like，拜拜。